亲爱的弟兄姊妹们，你哋好啊！欢迎大家嚟到呢个网上嘅释经讨论会。我哋而家咧系继续咧系会有呢个主题咧，就系神嘅计划啊。神嘅计划咧系最完美嘅，希望我哋会渴慕神嘅计划。今次用嘅经文咧就系罗马书十二章一节到二节。所以弟兄们，我以神的慈悲劝你们，将身体献上，当作活祭，是圣洁的，是神所喜悦的。你们如此侍奉，乃是理所当然的。不要效法这个世界，只要心意更新而变化，叫我们察验何为神的善良、纯全、可喜悦的旨意。咁呢个经文我哋都曾经讲过几次㗎啦。咁呢就因为我哋而家讲到神嘅完美计划，所以我哋都会简单咁讲。咁呢就特别应用喺我哋点样进入神嘅完美计划。咁第一点呢就係、是、即係我哋知道呢神有个完美计划，我哋寻日所讲嘅诗篇139篇16到18节，神有个完美计划俾每一个人嘅。佢听神话嘅时候呢就会入呢个计划啦。佢嘅生命呢就会被高度提升。不过可惜好多人呢佢哋系唔听神嘅话。即系神计划咗但佢哋入唔到呢个计划。即系就算基督徒都系㗎，神会计划啲人呢系屋企好多问题啊，又闹交啊，又离婚啊，人际关系又唔好啊，又成日俾人炒鱿鱼啊，神会计划呢啲嘢㗎。呢啲嘢发生系因为人冇进入神嘅计划啊！我哋对于神嘅计划，希望有一个好正面嘅睇法。有一次咧，有一个人咧，佢就讲到一个情况啊，咁我就睇到佢对于神嘅旨意嘅睇法啊。咁咧就有一个人咧就病得好紧要，咁佢哋就为呢个人祈祷啦。咁咧最后佢哋觉得呢个人咧都系唔得噶啦。咁佢话都系神嘅旨意㗎啦，咁嗰个观念呢就係、是、唉，好无可奈何啊，都唔医好㗎啦，都系神嘅旨意，佢要死㗎啦。咁当时嚟讲，即係亦都好大可能系神嘅旨意要死，佢要死。但係呢唔代表神嘅旨意呢就係、是、即係好似系最后嗰、那个方案，系一个人接受唔到嘅方案，系唔中意嘅方案，即系有啲人咧就觉得咧神嘅旨意咧就系嗰、那个最后咩都唔得噶啦，都系神嘅旨意，佢要死噶啦咁样。咁咧呢个咧对于神嘅旨意系一个好负面嘅睇法啊，即系好似神嘅旨意就系而家唔得噶啦咁。但系咧我对于神嘅旨意嘅睇法系唔系咁噶，神嘅旨意系非常美好嘅。当人如果由佢一信主开始，即刻好听神嘅话，爱神、亲近神、遵从神、侍奉神，发挥佢生命咧，神嘅旨意喺佢身上系非常美好，佢生命系高度嘅发挥嘅。神嘅旨意唔系一个最后嘅，即系无可解救啊，人都搞唔掂啊，咩都搞唔掂嘅时候咧，最后嘅解救方法。神嘅旨意系就系、是、最。起初神为我哋预备嘅系最美好嘅。当人时时听神话嘅时候呢，佢就由起初入到神嘅计划。咁我希望大家都有呢个观念啊。即系有呢个观念就系话，神啊，我愿意首先系察验神嘅善良、纯全、可喜悦嘅旨意，系察验呢个旨意，分辨呢个旨意，系好善良嘅。是纯全的，是完美的，可喜悦的旨意。他这个旨意是非常非常美好的。那我希望大家都会想到神的旨意是最美好。我呢就听晒神话呢，整个生命必定蒙福。高度的发挥，神高度的预备各样的资源，我们的恩赐、能力、机会，别人的配搭。一起去侍奉，一起去荣耀神，一起发挥生命。神亦都预备适合嘅配偶或者系单身。单身唔一定系差喎，有啲人就觉得单身就好惨嘅，就我最唔想就系单身。
但其实咧，神如果佢嘅旨意呢个人系单身嘅，单身都可以好快乐嘅，好开心嘅，好轻松，好自由啊！即系做任何嘢咧，系唔会有咁多限制啊！嗱，咁有啲人话，咁啊，不如个都唔好结婚啦咁。咁保罗就话，第一就唔系个个人做得到，咁第二咧就系、是、婚姻亦都有佢嘅目的嘅，即系能够两个人配搭，呢、这个人咧更加完整啊！点样完整咧？譬如好似我咁，我嘅太太令到我更加会敏感到人嘅需要、人嘅感觉，会更加用另一个角度去睇我嘅侍奉，将我嘅侍奉调教更加咧系人性化，能够咧系回应到人嘅需要啊！咁呢个系重要嘅，即系都系神嘅配搭嚟嘅。咁咧就，但有啲人咧就唔系噶，一结婚咧就好似结婚就系一切。咁咧就婚姻唔好咧就好忧伤好惨好惨啊！婚姻亦都冇寻求神嘅心意，咁咧就只系个注目喺结咗婚啊，有结婚，咁咧同埋婚姻即系嗱，当然我哋梗系希望婚姻美满快乐啦，即系咁，但呢个系需要我哋付出代价嘅，需要沟通，需要关心，需要聆听，需要引导对方，唔好净系强势嘅，要对方改变。咁呢个都系我哋进入神嘅完美计划之一嚟嘅。但有时有啲人佢不自觉地咧喺个婚姻里面咧太过强势啊，太过强迫对方去改变啊。当然希望对方改变啊，但有时强势嘅时候咧系会带嚟反效果嘅。咁咧佢或者注目喺个婚姻上要几好几好咧，就唔系注目喺神啊，即系神点样帮我呢个婚姻咧？我点样谦卑地俾神去带领我嘅婚姻呢？我谦卑地喺个婚姻里面呢，系做我应该做嘅事呢，系荣耀神，亦都令到对方呢能够进入神嘅计划，帮助对方呢都享受生命。咁呢啲一切呢都系即系我哋欣赏神嘅计划，我哋就会珍惜啦。即系婚姻有佢嘅目的嘅。咁呢就Michelle 帮我删咗嗰、那个有个 camera， 咁咧就即系我哋对于婚姻或者单身，一个单身嘅人咧，佢有高度嘅自由啊，佢唔使顾家人啊，可能嗱佢有佢父母嗰啲家人啦，但系佢唔需要顾佢配偶啦或者仔女啦，咁佢系可以更加自由地去侍奉发挥佢嘅生命。咁即係喺咁嘅情况之下呢，佢入咗神嘅计划呢係最好嘅，佢嘅生命係高度发挥嘅。咁所以我希望大家呢淨係咁諗啊，神啊，我想进入你完美嘅计划。我嗱有时有啲嘢呢係我哋以前做错咗已经返唔到转头，因为我哋即係多数都唔係而家即而家啱啱呢一阵信耶稣啦，我哋之前已经信咗耶稣啦。咁但系我哋信耶稣之后咧，可能咧有啲地方都冇听神嘅话，咁已经有时有啲唔好嘅后果啦。即系譬如有时有啲人对我哋失咗信任啊，我哋咧可能有啲唔好嘅习惯啊。咁呢啲咧，我哋知道嘅时候咧，我哋就尽快处理。譬如尤其呢係情绪同埋俾人影响啊，因为有好多人呢都系俾人影响啊，个心里面好唔开心，好唔愤气，好唔激气，好激气，咁呢就个生命呢系好多难阻啊，咁佢就觉得冇出路，好唔掂。咁但係呢，我哋当我哋明白神依然想将最好计划俾我嘅，咁我神呢就俾我一个咁嘅观念啊，从罗马书十二章一到二节，嗰度讲到咧，将身体献上当作活祭，唔好效法呢个世界，心意更新而变化，就能够察验神嘅善良、纯全、可喜悦嘅旨意。由呢个经文咧，我哋可以下一个结论，一个咩结论呢？就系、是、如果一个人冇将身献上，冇效法，冇即系佢效法呢个世界，心意冇更新变化，
咁嘅时候咧，佢嘅生命系会入唔到呢个完美计划，佢唔会入到呢个最完美计划。咁咧，我就用啊，即系用呢一个观念嚟到去形容啦，就系、是、呢个 Plan A 计划 A 最完美嘅。咁而我哋可以话咧，我哋冇一个人系完全入到晒最完美嘅计划嘅，因为人人都总有啲甩漏位啊。咁咧就当我哋冇听话嘅时候咧，就落去 Plan B 计划 B， 又再冇再听话咧，又计划 C， 即系话咧嗱，譬如我形容咁样啦。当我哋完全听晒神话全心爱神，全心遵从神全心侍奉神，做我哋应该做嘅事，处理生命，整个生命咧系任何嘅破口即时处理，咁佢就会入到最完美嘅计划。但系譬如呢个人咧，佢冇处理好晒，佢可能有啲情绪啦，佢有啲激气怒躁啦，有啲俾人伤害过，个心里面一路怀恨啦，咁佢就入唔到呢个 A 计划。点解入唔到咧？因为佢个心里面有怨恨啊。个心里面唔系充满平安、喜乐、轻省、力量嘅话咧，佢就入唔到呢个 A 计划噶啦。当佢俾人影响，佢就会入唔到 A 计划，或者佢同人嘅关系唔好，佢亦都入唔到呢个 A 计划。咁但系神依然俾可以最好嘅俾佢，咁神咧就为佢预备一个 B 计划。嗱，呢个即系呢个咧系根据罗马书十二章一到二节我所讲嘅说话。就是当人呢将身体献上，唔好效法呢个世界，心意更新而变化，就能够察验呢个完美嘅计划。咁当佢唔系咁完全将自己献上嘅时候呢，佢就可能呢去到一个次嘅一个次等少少嘅计划。如果再有多啲问题，譬如佢又同人闹翻关系啊，有时有啲人呢佢好容易呢就会嬲人呢，佢就同人嘅关系会造成一啲破口啊，即係譬如令到教会嘅人对佢有啲唔信任啊，唔鍾意啊，抗拒佢啊，咁佢呢就亦都破坏更多嘅计划啦，或者甚至呢有啲严重呢就係佢犯罪啦，犯咗啲严重嘅罪，咁呢就变咗即係大家都记得佢有做嘅错事，就会对于佢呢係唔会高度嘅信任啊，就会拦咗佢即係高度嘅发挥。其实任何犯咗个罪而影响我哋嘅名声，系会好，即系会破坏神嘅计划嘅。即系譬如有个人佢犯咗奸淫，或者佢离婚，即系唔系因为对方犯奸淫，而系因为其他原因离婚嘅时候咧，系神唔喜悦嘅。咁咧佢即系因为佢做错事而离婚，咁嘅时候咧，佢个名声就受咗破坏，佢以后嘅发挥系打一个好大嘅折扣嘅，即系佢会一路落 A、B、C、D、E， 一路落低嘅程度。我亦都识得有牧师咧，因为佢犯个罪咧，以前系好有能力恩典嘅，但系咧而家咧好有恩赐嘅，但系而家咧佢咧系嗰个发挥嘅程度比以前低好多啊，个机会都低好多。咁但系如果佢尽量做好佢应该做嘅咧，都依然可以。即是翻上接近啲 A 计划。咁我哋每一个人呢，其实我哋总有一啲破口，有做过错事，我哋就尽量悔改，尽量改过，就可以翻一个更加高嘅计划。咁呢个我都多谢神啊，俾我呢个意念啊，就係话完全将身体献上，心意完全更新改变嘅时候呢，佢就可以去到 A 计划或者接近 A 计划。而当日唔听话就会离开呢个 A 计划，但神依然俾佢即系次等嘅计划，依然系好好嘅。而当佢听话咧，佢又再回复翻更高嘅计划。譬如有个人，佢以前做过好多错事，但系佢公开认罪啊。佢话：我以前做过好多错事，我犯过呢啲罪，我恳请大家饶恕我，我真系真心悔改。咁而佢嘅行为显示出系悔改嘅时候咧，佢嗰、那个。佢依然佢生命可以高度发挥，不过咧系会一定有啲难阻嘅。咁所以咧，我哋希望大家咧，从今日嘅经文就系话，神啊帮助我哋，顾念到神俾我哋计划最好嘅。我唔想任何嘢影响，我想高度嘅发挥。任何难阻我嘅地方，任何嘅负面情绪俾人影响，负面思想悲观
睇嘢睇得好灰啊，任何嘅唔好嘅行为。嗱、啊，譬如有时有啲人咧就另一个问题啦，佢就系乜嘢咧？另一个问题咧就系、是，Michelle 删咗个 camera。咁咧就系、是、有时咧，即、就、系、是、人咧会点样咧？佢哋有一啲坏习惯啊，或者同人讲嘢咧嗰啲沟通方式咧系有问题嘅。呢啲咧都系会造成一啲破坏嘅。咁咧就呢、这个咧系我哋需要学习嘅，就系、是、话我哋唔好啊，即、就、系、是、留意到自己，咦，我同人相处有啲问题喎，我同人倾偈好容易有冲突喎。我好容易因为人做某啲嘢而冒犯啊，被冒犯啊，有啲人系好容易俾人冒犯嘅，少少嘅误会咧，佢就会扩得好大，好紧张，好激气怒躁，啊，又话人哋攻击佢，咁嗱有就算有人系攻击咗啊，啊，我哋都可以解释，唔需要用一个怒气嘅反应噶嘛，呢、这个系我哋可以处理嘅，但系好多人咧系唔识得呢样嘢，佢哋就。容许佢嘅怒气，容许佢嘅佢受伤害之后，佢嗰种因为佢觉得委屈，或者佢觉得要啊，即系好唔公平、好愤怒、好唔开心，呢一种都会影响嘅。即系任何唔好嘅经历带嚟嘅负面思想、负面情绪、负面嘅行为，譬如话好似见到另一个人唔系好想睬佢啊，都系一个问题嚟。啊，对方就算点错都好，我哋一样系照样。招呼佢，都要照样善待佢，呢、这个系基督徒应该做，咁咧就唔会有破口啊。但有啲人咧，佢咧就会见到人唔好嘅时候咧，佢就唔想睬佢啦，啊，对佢态度唔好啦，嗱、啊，呢、这个就系有破口。嗱、啊，当我哋同某个人相处有问题，我哋系可以选择啊，同唔同佢合作嘅，呢样嘢唔系错嘅。嗱、啊，譬如啊。同某一个基督徒合作，发觉咧佢唔系好爱神，唔系好遵从神，佢生命好多破口。我哋系可以唔同佢合作，但系我哋一样对佢态度好啊。我哋柔和地去啊同佢分开，即系话唔再同佢合作啦。柔和地揾咗个好嘅方法，点样去处理？又唔同佢合作，用我其他嘅机会去侍奉。呢、这个唔系错嘅，因为有时有啲人系唔适合啊。佢唔适合高度嘅侍奉嘅，因为佢太多负面思想情绪，佢嘅方法亦都错误，佢用嘅方法错误，所以我哋喺侍奉嘅途中咧，好重要就系我哋寻找嗰啲寻求神心意、全面性、亲近神、遵从神、处理生命嘅人合作咧，系最好嘅。咁嗱，譬如如果有个人佢已经喺个教会里面侍奉啦，咁咧就发觉教会里面又有。好又有唔好，咁呢个咧就系判断啦。嗱，我想讲咧，呢个世界上冇一个教会系好晒，一定有问题嘅。去到第二个教会有第二个教会嘅问题，咁、那个问题就系话我哋睇重边一啲系比较重要嘅。嗱，譬如有一个教会佢哋嗰个价值观系好有问题嘅，啊呢样嘢因为佢嗰个价值观咧系好基要嘅。譬如佢价值观咧就系咧啊。嗰啲唔重要嘅人咧，啊唔使理佢嘅，啊唔使一定要啊帮佢嘅，唔使善待佢嘅，或者有时有啲人唔赞成咧，我哋就会抵挡佢噶啦，咁样。咁呢啲咧都系一啲唔好嘅价值观啊，一啲错误嘅价值观，呢啲咧就会系即系呢个同呢个教会合作咧系会有问题嘅。但系教会里面总有啲人嘅问题，即系譬如佢有啲情绪问题，咁我哋就判断啦。咁人人都会有一啲嘅，即系好少人高度处理嘅。佢有一啲问题，咁代表系咪代表唔可以接受咧？可唔可以都尝试啊引导对方点样有好嘅合作咧？咁呢个就系即系我哋需要去揾一个方法点去处理问题啊。一方面唔俾人影响，呢、这个好重要就系处理内心世界，唔俾佢影响。情绪唔俾佢影响，思想、言语、行为唔俾佢影响，而咧我寻找个方法，点样柔和地同佢沟通，引导佢去处理个问题。咁啊，即系虽然佢有啲情绪问题，或者有啲人相处嘅一啲嘅问题，但系我哋都依然可以
即系揾到方法相处嘅，咁可以系可以继续合作嘅。但如果有啲好基要嘅嗰、那个啊信仰上嘅问题，或者佢嗰个侍奉上嘅个观念咧系好有问题嘅，咁呢个就自己判断啦。即系我唔系叫大家你一定唔可以同佢合作，呢个你自己判断。即系我哋可以选择嘅。嗱，我用一个例一个比喻啦吓，即系譬如个人，佢咧同呢个教会合作，呢、这个教会咧只系中意做啊啲啊联谊啊啊啲关系啊，但系咧就唔建立灵命啊，啊又会唔睇重啊点样建立灵命啊，唔睇重传福音啊，咁好啦，呢、这个人就话啊，我同佢合作啦咁。咁佢同佢合作嘅时候咧，佢嘅生命发挥系一定有限制，佢一定唔会高度发挥，因为呢个教会嘅方向根本头一个唔系圣经所吩咐嘅，你们要去使万民作我嘅门徒，佢唔系有呢个方向嘅，佢只系咧用啲方法可以 keep 住一班人，呢、这个唔系一个圣经嘅方法嚟嘅。咁当一个人仍然同佢合作嘅时候咧，个后果咧就系佢嘅生命一定唔会高度发挥。咁呢个就系我哋去寻求神啦。嗱，但系如果有个教会系咁样，但系我哋依然咧去祝福佢，个教会慢慢接受，咁呢个有盼望喎。咁我哋就可以继续同佢合作啦。嗱，我啱所讲嘅唔系就话啊，唔话我哋啊要对教会有批判，而系咧我哋分辨啊个教会嘅方向啊系唔系合乎圣经，或者我哋同人合作嗰啲人系咪跟从神嘅方式？咁如果我哋系嘅时候，嗰啲人系嘅时候，我哋就珍惜啦，我哋就全面性嘅建立关系啊，建立一齐同心侍奉啊，彼此关心，彼此相爱啊，啊互相扶持啊，这个群体就会加强啦。但系如果我哋有一啲人系好好嘅，同我一齐合作，但系我哋唔珍惜，我哋随意嘅啊同佢哋咧，即系讲啲负面嘅说话啊。破坏关系啊，咁嘅时候咧，我哋嘅生命就会就亏损啦，我哋就入唔到神完美计划。咁所以希望大家咧会用今日嘅经文咧帮助大家咧去寻找神最高嘅计划，并且去亲近遵从神、侍奉神、行晒神嘅路，处理生命中所有嘅负面思想、负面情绪、所有嘅俾人影响嘅地方、所有唔好嘅态度、唔好嘅心思、唔好嘅目标，全部都处理。咁样咧，我哋就入到神嘅完美计划。整个生命就高度的提升。我希望大家都进入这个计划。如果一个人进入神高度计划，他生命一定越来越高的。越来越被神喜悦。因为被神喜悦才是重要，不是被人喜悦。有时有些人很追求被人喜悦。被人喜悦并不算得什么的，因为如果神不喜悦的话，不会带来、机会或者祝福的。当我们是神喜悦呢，我们就可以神一带我们进入最高的机会和最高的祝福，最高的发挥的。OK, 好，有没有人有问题想问啊？即今天讲到这个 A 计划、B 计划、C 计划，怎样全面性的进入神的计划，而怎样会破坏了神完美计划。进入神的计划就是将身体献上，不要效法这个世界，心意更新而变化，而逐步刻意地进入神最完美的计划。全面性的发挥生命。好，我们祈祷先下，如果问题一旦问。亲爱的天父，我们多谢你，大家可以起身放松的人，我们学习放松的人祈祷，信靠神的恩典，都是进入神完美计划的方法之一来的。放低重担烦恼，全心爱神，感激神。亲爱天父，我们多谢你，赞美你，神你是最完美的，神你最慈爱，你有丰盛的恩典的，求主帮助我们全心爱你，全心倚靠你，尊崇你，跟从你，将身体献上当作活祭，不要效法这个世界，心意更新而变化，就叫我们察验何为神的善良、顺存、可喜悦的旨意。求主帮助我们知道，当我们行入这个旨意是可喜悦的，神喜悦和人喜悦的。主啊，我们有你真好啊！我们有你神，你就有最高的计划给我们，最美善的计划给我们，全面性的发挥我们生命是最美好的。我们愿意感激你、爱你、亲近你、遵从你、服侍你，做完你所吩咐的事，神你一定喜悦的。多谢天父，赞美天父，感谢耶稣，神你真美善，你的计划是最完美的。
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我哋愿意将身体献上，完全嘅俾神使用。我献上所有，我献上所有，我献上所有，献于真爱，宝贵耶稣，我献上所有。我献上所有，我献上所有，献于真爱，宝贵耶稣，我献上所有，我献上所有，我献上所有，献于真爱。宝贵耶稣，我献上所有。多谢天父，多谢耶稣，感谢耶稣，多谢天父。神你真美好啊！神你真美好啊！荣耀颂赞归俾你，感谢赞美你，哈利路亚！荣耀颂赞归俾你，我哋行你嘅路系最好嘅。主耶稣你真奇妙，神你嘅计划亦都系最奇妙嘅，你一切嘅作为都系最奇妙嘅。主耶稣真奇妙。主耶稣真奇妙，主耶稣我救主真奇妙，哈哈哈！眼睛见，耳身听，清楚在圣经见明。主耶稣我救主真奇妙，哈哈哈！主耶稣真奇妙，主耶稣真奇妙，主耶稣我救主真奇妙，哈哈哈！眼睛见，耳身听，清楚在圣经见明。主耶稣我救主。真奇妙，哈哈哈！主耶稣真可爱，主耶稣真可爱，主耶稣我救主真可爱，哈哈哈！眼前见，耳前听，清楚在圣经见明，主耶稣我救主真可爱。多谢天父，神你嘅计划最完美、最美好嘅，求主帮助我哋处理生命中所有嘅问题，亲近你，被你更新改变，全面性发挥生命。亦都咧追求学习，学习去发挥我哋嘅生命，去操练神俾我哋嘅恩赐，帮助我哋更高度嘅被神使用，带住神嘅恩赐、神嘅应许、神嘅能力去全面性嘅服侍你，被神你使用。多谢天父，赞美天父，感谢天父，荣耀颂赞归俾天父。哈利路亚，多谢耶稣，感谢耶稣，有神万事足。有神我就唔需要担心，有神我唔需要俾人影响。多谢天父，赞美天父，祈祷奉主耶稣圣名，阿门，哈利路亚，多谢耶稣。好，主祝福大家，主祝福大家。有冇问题想问或者回应啊？诶，牧师啊，早晨。早晨你好啊。哥，我头先听到你讲咧，我觉得系你讲嘅系全部都系即系神系喜悦嘅咯。即系我都要咁样行咧，尤其我自己咧，即系人际关系啊，同埋自己去学习咯。即系人哋点样睇自己就去同佢祈祷啊，克服嗰啲困难咯。即系有啲误会啊，或者有啲去人际关系沟通问题都系去克服咯。但系自己要去神呢里边，你去多祈祷，多灵修亲近。今日我好感恩咯，即系睇到我嗰个灵，即系我自己肯去学习，肯去放低俾神去听神嘅话，同埋神做嘅嘢最好嘅，即系认定同埋自己去信服。咁啊，神就一路一路去提示我。或者更大使用你，同埋使用每一个，多谢天父。